睇到而家差唔多結尾嘅朋友，呢個就係彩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Alex， 今日同大家煮飯仔啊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茶記必點美食——清湯牛腩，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啊！而家我哋介紹下我哋今日嘅材料先。牛坑腩呢一個嘢，我諗睇開我哋嘅頻道嘅朋友都知道噶啦，都係我哋一啲老拍檔嚟噶啦。咁我之前咧都做過有醬香牛腩啦，同埋咖喱牛腩。咁跟住除咗坑腩，咁仲有咩啊？一定噶啦，鐵腳嚟噶啦。咩咧？蘿蔔、牛骨啊！咁我今日咧就買咗少少翻嚟，用嚟做乜嘢啊？熬嗰個清湯嘅湯底啊，令到你食落去更加之香好食。牛骨同埋牛腩買到翻嚟，先唔需要急住洗。第一步，先將我哋嘅牛骨放晒落去，進行飛一飛水先，將佢表面啊同埋入邊嘅邋遢嘢先飛一飛出嚟，冷水飛水，跟住加翻適量嘅薑落去，燒酒，放多少少，跟住加翻少少嘅白醋，飛一飛佢水，等佢將嗰啲邋遢嘢先飛一飛出嚟先。而家嗰啲牛骨咧就飛水咧。水滾計飛水飛咗約莫15分鐘，咁我哋而家就先攞咗佢上嚟，而家就先至開始對佢進行清洗，將佢表面嘅邋遢嘢全部捽乾淨佢啦，見唔見啊？咁跟住我哋將飛好水嘅牛骨一嚿一嚿放咗佢落去先，一定要滾水再放骨頭落去，咁樣先至令到嗰啲骨頭會鎖住佢嘅骨味，跟住同時再滾出嚟嘅湯。嗰個清湯咧會更加之靚，唔會混濁。跟住除咗咁之外，放我哋啱啱炒好嘅胡椒粒，全部呢度約莫係10克。洗一洗啲白胡椒，將啲胡椒洗乾淨之後咧，擎一擎水，擎咗水之後，我哋用白鑊將啲胡椒先炒一炒佢先，嗱，放落去，等佢先預熱一下，逼一逼佢嘅香味出嚟。咁你等陣咧用嚟做嗰個清湯底咧，佢就會更加之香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好快嘅啫。而家我微微聞到嗰啲白胡椒咧，開始釋出佢嘅香味啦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收火，攞翻佢上嚟。跟住預先準備好嘅呢度約莫係5克嘅當歸，2塊香葉，1塊桂皮，楚果2個，同埋3個八角。先放咗落去煲一煲佢先，同埋我哋預先備嘅陳皮放約莫咁大塊落去，當然浸嘅陳皮水亦都放埋佢落去，先用大火煲佢20分鐘，跟住再轉細火再煲1個鐘頭。牛坑腩買到翻嚟一樣都係唔需要清洗住先嘅，唔好切佢，唔好改刀住先啦，先放咗落去水嗰度。對佢進行一個飛水先，跟住唔使講嘢啦，都係去腥3件套，薑、葱同埋料酒放適量落去，花椒放呢度約莫係5克左右放落去，凍水落鑊。而家嚿牛腩咧，我哋就飛咗10分鐘，見唔見啊？將佢表面嗰啲邋遢嘢啊，全部飛咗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先攞起佢，再即刻對佢進行一個清洗。一沖佢嘅話咧，佢啲邋遢嘢咪走晒出嚟啦。我哋呢個時候先對佢進行清洗。咁咧，一整嚿牛肉由內到外逼咗佢嘅唔乾淨嘅嘢出嚟。你咁樣清洗嘅方式咧，會更加之乾淨。特別是呢啲位，我哋裏外全部都要清洗乾淨佢。而家咧，我哋對嗰嚿牛腩咧就準備改刀。今次改刀咧就係比較大嚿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響做清湯牛腩嘅過程之中咧，要盡量保留佢更多嘅汁水肉味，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就只能夠係越大嚿嘅話咧就越好，咁就令到佢更加之靚。嗱，我哋而家約莫咧都係咁大嚿左右嘅啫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到時候煮好、燜煲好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先至再將佢切成細塊，咁先至再上台。咁先為之一個靚嘅清湯牛腩。呢煲牛骨湯咧，我已經係煲咗1個鐘頭。咁咧，接落嚟咧，
我哋將啱先改好多嘅牛腩全部放晒佢落去，跟住調翻大個火，再等佢滾一滾。與此同時，我哋將準備好嘅大葱放咗佢落去，再煲蓋半鐘頭，等啲牛腩同佢充分咁吸翻嗰啲牛骨嘅湯味。咁你食起上嚟嗰啲牛腩咪更加之有牛嘅香味，腍滑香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哋而家先要大火煲翻滾嗰啲牛骨湯，跟住我哋再轉翻做中細火去煲嗰啲牛腩。牛腩咧就煲咗1個鐘頭零10分鐘，見唔見啊？差唔多 OK 噶啦，但係咧再要滾多20零30分鐘左右吧。咁嘅同時咧，我哋將我哋準備好嘅蘿蔔亦都要放落去啦，再煲佢半個鐘頭。咁我哋嘅清湯蘿蔔牛腩 OK 啦。我哋放咗蘿蔔落去，再煲咗約莫15分鐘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開始對佢進行調一調味。冰糖咁多，放2粒落去，潤一潤佢，跟住放翻適量嘅鹽落去。咁咧而家咧我哋就等到嗰嚿冰糖融化咗，咁我哋就 OK 啦。冰糖全部溶晒啦，咁啲牛腩亦都 OK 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先閂咗佢火，將嗰啲牛腩夾咗佢出嚟先。哇，夠晒腍。咁攤涼咗之後咧，我哋先要開始切佢，盡量切一刀過，大細咧就隨你，咁樣為之一塊。呢度咧就平時我自己喺屋企做清湯腩嘅1份牛腩。咁講到清湯腩，唔使講嘢啦，最佳絕配河粉。二話不說，我哋即刻整個清湯腩河粉。我同大家先試一試呢個蘿蔔先。夠晒啦，好甜。講到清湯牛腩，先試一嚿，呢一嚿先試原味先。佢有淡淡嘅牛嘅香味啊，佢好似少少奶香咁嘅感覺。而且同時，而家呢個牛腩係嗰個腍度係啱啱好，又唔會話太爛，太即係冇口感。但係佢嗰個腍度係非常之正。好啦嘛，跟住我哋要試埋嗰個醬。呢個醬食落去係點食啊？嗱，一嘢夾落去，也滿嗰個醬，成嚿都係，咁係最正嘅。跟住一嘢趴咗佢，唔該 ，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最好撳埋隔離個鈴鈴，我有咩新片或者你想食乜嘢，我第一時間拍俾你睇。睇到而家差唔多結尾嘅朋友，呢個就係彩蛋。呢個醬配我食呢個清湯牛腩咧，簡直係絕配啊！講到食清湯腩，咁肯定要配翻個醬俾佢先得啦。首先我哋要整少少嗰啲芫茜碎，跟住再有咩啊？蒜蓉同埋2隻嗰啲細隻嘅小米辣，跟住我哋撈埋佢一齊，放翻少少嘅花生油落去。跟住放翻適量嘅頭抽，多少隨你啊嚇。跟住撈一撈佢，等嗰啲醬同埋嗰啲蒜蓉同埋嗰啲芫茜充分咁結合埋一齊，就係咁簡單。清湯腩配河粉，咁河粉咧就啱啱預備咗。咁跟住我哋倒咗佢落去，淥河粉咧都有少少技巧嘅。嗱，一倒咗佢落去，唔好理佢，即刻撈散佢先。前提係先要水夠滾，我哋燙佢約莫係嗰15秒左右，跟住即刻留翻起身，跟住河粉就搞掂啦。跟住我哋將我哋啱先預備好嘅牛腩放埋一邊，咁仲有肯定係我哋最正嘅蘿蔔。中意食幾多就放幾多落去，最後加上啱啱整好嘅牛骨湯，最後放翻些少嘅芫茜落去，